大家好，我叫 Isaac，你都可以叫我重安，係一個視障人士，亦都係生命教練。好多謝大家收聽呢個節目《幸福潛能360》，呢集係第一集，希望大家會覺得有意思，同埋繼續收聽落去。今集我想介紹一個叫做風中定律嘅心理嘅學問。呢個風中定律係好容易應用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重點就係去令到我哋可以變得開心一啲啦，有更多嘅美好回憶嘅。如果你係聽緊我節目嘅時候係啱啱放工嘅話，你可以試下諗一諗，今日有冇邊一啲嘅事情係令你更印象深刻嘅呢？係咪今日好多電郵要回覆？定係當你食飯嘅時候同同事傾偈講咗一啲笑話，令到你笑到咔咔聲？如果你唔係上班一族嘅話，你亦都去諗下，究竟生活裏邊有邊啲事情令到你特別印象深刻嘅呢？其實生活裏邊的確有一啲事情，我哋係會特別印象深刻嘅喎。咁呢個就係關於風中定律啦。呢一個定律係由諾貝爾獎得主丹尼爾康納曼提出嘅喎。佢認為記憶就唔係忠實咁樣去記錄體驗嘅每一秒嘅，相反，記憶係由高峰，即係啲好強烈嘅時刻啦，同埋呢件事件嘅結尾所主導嘅。而呢個風中定律就揭示咗一個簡單嘅真相，但係又好深刻嘅。記憶係塑造咗我哋嘅幸福感嘅。喺介紹呢個理論之前首先要講講咩叫記憶自我同埋體驗自我。體驗自我就係體驗當下嘅喜怒哀樂。而記憶自我就係決定我哋點樣去回顧我哋過去啦，同埋點樣影響到我哋嘅未來決策嘅。咁點解康納曼佢會有以下即係風中定律嘅諗法呢？就係因為佢做咗一啲唔同嘅實驗。第一個實驗就叫做冷水實驗。喺呢個實驗裏邊康納曼同埋佢嘅研究團隊就邀請咗加州大學嘅大學生作為一啲嘅受試者。喺第一個實驗裏邊大學生就要將佢嘅手，其中一隻手放入攝氏14度嘅水裏邊60秒，然之後就將隻手攞返出嚟。而喺第二次嘅實驗裏邊學生就要將另一隻手擺喺14度嘅水，同樣擺喺水裏邊60秒度。60秒之後佢就唔可以將隻手攞出嚟，而係要繼續將隻手停留喺水裏邊30秒。而喺呢30秒慢慢水溫會調升到15度嘅。好特別喎。雖然第二次實驗佢要擺喺水裏邊嘅時間係長一啲啦，但係多數嘅大學生就覺得第二次嘅實驗係冇咁唔舒服嘅喎。而完成咗2次實驗之後嗰啲大學生會去被問到究竟你想重複邊一個實驗呢？大部分嘅大學生都希望重複第2次嘅實驗。大家可以諗下，其實第2次實驗嗰個
忍受咧寒冷嘅時間係更加長噶。但係咧，大部分學生都願意去重複第二次嘅實驗，究竟係點解呢？而另一次咧，康納曼咧亦都做咗一啲關於大腸鏡檢查嘅研究喎。康納曼咧隨機將一啲病人分做兩組啦，第一組嘅病人咧就正常咁做一啲嘅大腸鏡檢查，而第二組嘅病人咧同樣做檢查，但係最後咧嗰個儀器會喺身體裏邊停留30秒，而喺呢30秒裏邊個儀器係喺身體裏邊唔會喐嘅。咁所以雖然啲病人覺得有啲唔舒服，但係又唔至於覺得痛嘅喎。結果亦都發現第二組嘅病人咧，佢哋覺得冇咁唔舒服㗎，相對於第一組嚟講。而佢哋咧亦都更加願意咧去覆診啦，去做進一步嘅檢查嘅。康納曼就認為呢個亦都同樣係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咧喺嗰個檢查嘅最尾啊，嗰個不適感係減輕咗啦，佢哋對於呢個咧檢查個印象係更加正面嘅。其實後尾都仲有好多類似嘅實驗，得出嚟嘅結果咧，亦都大致相同嘅喎。呢啲研究就顯示咗啦，喺我哋評估一啲過往經驗嘅時候咧，經驗嘅長度唔重要嘅，而我哋對於過去體驗嘅記憶，亦都唔係基於整體嘅感受嘅。而我哋對於嗰一件事嘅評估咧，其實最重要咧都係關乎嗰件事嘅最痛苦嘅部分啦，即係高峰，同埋咧嗰件事嘅結尾嘅。所以呢個定律咧就叫做峰終定律啦。好啦，當我哋咧初步明白咗咩叫峰終定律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一齊諗下，究竟點樣可以善用峰終定律，令到我哋日常生活有更多嘅美好回憶呢？而當我哋應用呢個峰終定律嘅時候咧，其實個核心好簡單，就係我哋要設計一啲嘅少少嘅高峰啦，同埋咧注意我哋日常生活唔同事件嘅結尾。接住落嚟咧，我哋就可以分開幾個方面啦，去講下點樣應用呢個峰終定律，包括我哋每日嘅作息安排啦，又或者我哋工作裏邊點樣去令到有少少嘅高峰，同埋咧週六日又點樣安排我哋嘅生活，甚至我哋人際關係平時聚會嘅當中，我哋亦都點樣可以製造一啲嘅美好回憶呢？咁首先我哋不如講下我哋嘅日常生活啦。首先咧，我哋可以諗下做一啲嘅早晨嘅啟動喎。其實有一啲嘅研究都顯示到，我哋嘅朝早嘅情緒咧，其實係可以影響到我哋一整天嘅。咁所以我哋要諗下，究竟點樣可以有一個好好嘅起床嘅儀式啊，或者一啲嘅活動，令到我哋咧起床嘅時候咧，已經感受到一啲嘅美好，或者有啲少少嘅高峰。我相信咧，好多人一起身第一件事咧就係刷牙、洗面啊。喺當中咧，我哋都一定會照下塊鏡啦。咁喺照鏡嘅時候，我哋不妨同自己講一啲正面嘅說話，就例如啊，今日我都睇起嚟幾精神喎，或者講一啲感恩嘅說話，例如啊，今日我都瞓得幾好喎。嗱，呢個動作咧雖然係好簡單，但係其實咧已經係激發到我哋一啲嘅自我暗示啦，亦都可以刺激我哋腦裏邊分泌一啲叫做內啡肽，令到我哋咧覺得開心嘅。而另一方面，如果你有自己整早餐嘅習慣，不妨咧將你嘅早餐咧加啲嘅新意，例如加啲唔同嘅調味料啦。一
因為唔同嘅味覺體驗咧，都係可以激發到我哋一啲嘅愉悅嘅感受嘅喎。當然，如果你鍾意出街食早餐嘅話，你都可以嘗試揾一啲你未食過嘅早餐啦，或者好耐冇食過嘅早餐，以至咧你一個新鮮感。呢啲新鮮感咧都會俾到一個咧正面嘅回憶嘅喎。另一方面，如果你咧係早起嘅話咧，亦都可以預留10至15分鐘嘅時間做一啲嘅簡單運動。例如拉筋嘅運動啦，或者屋企裏邊咧去即係快步行走。呢個咧唔單止咧能夠促進血液循環，令到你更加精神。同樣啦，一啲簡單嘅運動咧，亦都可以刺激我哋咧生產更多嘅內啡肽，令到個人更加開心嘅。嗱，呢啲都係一啲嘅例子啦，你亦都可以諗下有啲咩嘅活動令到你起身嘅時候咧，可以有一個少少嘅高峰。當我哋咧能夠做到呢啲事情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一個開心嘅心情咧面對呢一日㗎啦。嗱，當我哋咧起咗身、刷咗牙、洗咗面、食咗早餐，對於好多人嚟講咧，我哋下一步咧就要出門口返工啦。咁啊，返工起碼都8個鐘啊、9個鐘咁樣啦，係一個好漫長嘅時間喎。喺呢個繁忙嘅工作或者一啲嘅比較沉悶單調嘅工作裏邊，我哋又可以點樣製造一啲嘅少少嘅高峰啦，令到自己開心，甚至咧打破呢啲嘅沉悶嘅感覺，提升到工作效率咧。以下落嚟咧，我哋都想分享少少一啲嘅諗法。喺一日嘅中間就係我哋咧午飯嘅時間咧，我哋可以諗下喎，可能去一啲戶外嘅地方，係食一啲嘅當季嘅水果。其實咧，水果係好有營養啦，有纖維啊、抗氧化嘅元素啊、維他命等等啦。咁呢啲咧都可以提供到一啲好有益嘅營養來源啦，令到我哋可以咧有能力應付下晝嘅工作嘅。而當我哋咧離開咗工作嘅場所，去到一啲嘅戶外嘅地方，甚至係大自然嘅地方咧，其實我哋身體就好自然可以放鬆落嚟，亦都令到我哋咧感受到一份嘅舒適啦，同埋咧安全嘅感覺嘅喎。而如果我哋真係喺一個戶外嘅環境當中，仲有陽光嘅話咧，陽光咧亦都可以刺激我哋咧生產到血清素，令到我哋咧心情更加愉快嘅。而另一方面咧，我哋都可以喺工作嘅休息時間咧，可以揾啲朋友啊或者同事去傾下偈嘅。社交嘅活動咧，其實被證明咧可以刺激我哋生產到催產素嘅。呢樣嘢咧，亦都係俾到我哋會感受到幸福啦，同埋放鬆嘅。當然啦，即係我哋咁樣同朋友同事去傾下偈咧，亦都可以增進到我哋嘅人際關係，甚至改善到我哋嘅工作環境嘅喎。另一方面咧，我哋都可以喺工作裏邊創造一啲少少嘅成就感。第一步就係我哋將我哋嘅工作分成唔同嘅小任務啦。每當我哋完成一啲小任務嘅時候，就可以俾自己一啲嘅獎勵。例如食一啲健康嘅零食啊，飲一啲你鍾意飲嘅飲品，甚至即係可能聽下音樂，或者咧俾自己行開拉下筋。呢一啲少少嘅獎勵咧，就係一個小嘅高峰啦，令到我哋咧工作裏邊咧會有一啲嘅開心事情。當我哋咧有一個好嘅心情嘅話咧，我哋就能夠咧保持我哋嘅工作動力㗎喇。另一方面，如果你工作環境許可嘅話咧，亦都俾我哋有一啲嘅工作環境裏邊咧有一啲嘅唔同嘅感官嘅體驗喎。例如你可以擺一啲嘅香薰啦，
又或者擺一啲你中意嘅少少嘅飾物啦，甚至擺一個鮮花，令到你喺工作裏邊咧都有唔同嘅少少嘅感官嘅刺激。呢一啲嘅感官刺激咧，其實都係一啲嘅享受，令到我哋喺繁忙嘅工作裏邊咧揾到一啲嘅舒適嘅感覺嘅。接住落嚟咧，我哋都要為住我哋工作咧做一個美好嘅結尾，有一個開心嘅下班時間。例如啦，我哋放工之前可以為自己寫一張嘅簡單嘅便條啦，當中寫翻低究竟今日做咗啲咩，做成點，即係做得好定係即係有冇啲咩要日後嘅補充。我哋咁樣做咧，一方面咧可以提醒翻自己聽日有啲咩仲要跟進啦，另一方面咧亦都會俾到自己一啲嘅少少成就喎。例如我今日咧就完成咗一個 PowerPoint，咁當中咧亦都做得唔錯啊。咁所以當我哋能夠欣賞自己咧，就為我哋今日嘅工作咧留下一個美好嘅結尾啦。而另一方面咧，喺我哋放工搭車途中咧，我哋亦都可以做一啲我哋開心嘅事情，例如睇一啲開心嘅視頻啦，可能係搞笑嘅短片啦，又或者聽一啲有意義嘅 Podcast。當我哋咧喺放工時候咧，能夠做一啲開心嘅事情咧，咁就好似令到我哋呢個工作有一個美好嘅結尾咁樣啦。呢啲少少嘅高峰，又或者係美好嘅結尾咧，都係能夠幫助到我哋嘅記憶自我，等佢咧揾到多啲嘅材料，建立一啲美好嘅回憶嘅。好啦，當我哋講完工作之後咧，跳一跳，等我哋講下我哋有冇一啲嘅睡前習慣呢？首先講一講先。其實咧，當我哋建立到一個咧，即係穩定一啲嘅睡眠習慣嘅話咧，其實係幫助到我哋大腦去識別究竟幾點鐘要瞓覺咧。呢個咧係能夠改變我哋嘅睡眠質素嘅喎。簡單嚟講咧，我哋可以聽下一啲嘅輕鬆嘅音樂，幫助自己放鬆啦。同樣，如果我哋可以嘅話，就點燃一啲香薰，令到我哋嘅身心都得到放鬆。而另一方面咧，就係我哋可以寫一啲簡單嘅感恩日記，諗下今日有啲咩嘅開心事，令到我哋咧可以有一啲嘅美好回憶。呢個美好回憶咧，就可以帶動我哋一個即係好好嘅結尾啦，亦都會令到一啲嘅正面嘅感受咧，帶同我哋去一齊去睡眠。相信咧，對於我哋嘅睡眠質素咧，係有一定嘅幫助嘅。係啦，頭先就講咗一啲我哋每日可以做嘅事情，點樣去改善我哋嘅記憶亮點啦，令到我哋有美好嘅體驗。而家咧，我哋都可以講下，究竟一星期嚟睇，我哋又可以點樣去製造一啲嘅美好嘅高峰或者美好嘅結尾，等我哋有一個好嘅經驗，以致我哋咧會開心一啲咧。或者大家都會有一個經驗咧，就係其實星期一星期二咧都係我哋比較低潮冇咁好 good 嘅時候嘅。好可能咧，因為我哋啱啱放完假，亦都要重新開始工作啦，呢個就會影響到我哋嘅心情。所以我哋特別可以留意下星期一或者星期二咧喺工作裏邊去設計一下喎。頭先講咗啦，午飯時間我哋可以去戶外食下生果感受下大自然。另一方面，我哋都有一啲嘅建議啦，就例如去散下步又或者揾一間未去嘅餐廳去做一啲嘅體驗。因為咧喺一啲新嘅環境裏邊，我哋都真係會有一啲嘅唔同嘅體驗，以至我哋容易做到一啲嘅高峰，帶俾我哋嘅生活有一啲嘅美好嘅記憶亦都可以打破工作裏邊嘅單調嘅喎。而另一方面咧，我哋都可以留意下週末嘅安排喎，安排一啲嘅特別嘅活動，又或者見下好耐冇見嘅朋友。喺呢啲活動裏邊，我哋嘅感官會得到唔同嘅刺激，可能見到好靚嘅風景又或者聽到好耐
冇傾偈嘅人嘅聲音啊，咁呢啲咧都會令到我哋有一啲唔同嘅體驗、唔同嘅亮點，呢啲都算係一啲嘅高峰，令到我哋記憶咧變得咧更加美好嘅。啱啱咧就講咗一啲關於工作啦，同埋星期六日我哋可以點樣做。當然啦，我哋都有我哋嘅日常生活㗎嘛，所以我哋都可以諗下點樣可以去優化我哋嘅日常生活呢？例如我哋做家務之後，會唔會都俾少少獎勵自己？當我哋做完家務，譬如掃咗地啊、洗咗衫啊之後，我哋或者有一個小小嘅儀式，可能係俾自己安靜落嚟，飲一杯自己中意嘅飲品。而呢隻即係飲品嘅杯咧，亦都可以咧去有一啲嘅特色嘅，令到自己咧可以投入喺呢個獎勵自己嘅過程裏邊。呢個亦都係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可以創造嘅少少高峰咯。接住落嚟咧，亦都想講少少關於人際關係點樣可以善用呢個咧風中定律嘅。首先，我哋盡量咧要喺傾偈裏邊咧做一個好好嘅結尾。例如喺我哋同朋友傾偈嘅最尾咧，我哋都會即係講啲正面嘅説話啊，多謝對方啊，亦都欣賞對方好坦誠咁同我哋分享啊。特別咧，當你同傾話嘅另一邊咧有唔同意見嘅時候咧，最尾我哋都可以講返，雖然咧我哋觀點唔同，但係我都好多謝你能夠咧坦誠同我分享。一來讓我認識你更多啦，二來亦都讓我發現到自己一啲嘅盲點。當我哋喺人際關係裏邊咧做一啲美好嘅結尾嚟，令到咧大家有一個即係良好嘅回憶，呢個咧亦都會對我哋嘅人際關係咧有好大嘅幫助嘅。而另一方面，當我哋同朋友、屋企人見面嘅時候咧，我哋亦都要諗下當中有冇一啲嘅少少高峰可以設計呢？就例如喺我哋嘅聚會裏邊，俾一個小驚喜，例如送一份小禮物啊，又或者預備一個特別嘅分享環節，你同對方講返一啲真心嘅說話，或者攞一啲我哋以前童年嘅相片出嚟同大家分享，等大家咧突然之間有個小驚喜喎，咁呢個驚喜咧亦都係一個高峰，以致佢個記憶力會更加美好、更加愉悅嘅。係啦，上面就講咗一啲日常生活嘅應用啦，咁呢度落嚟咧，我都想講少少。其實呢個風中定律咧，喺一啲繁忙生活裏邊咧，都係有一啲挑戰同困難嘅。我哋點樣去克服，以至我哋真係可以實際應用到呢個風中定律咧？簡單嚟講咧，其實我哋日常生活都真係好忙碌，亦都有好多嘅壓力。好多時候咧，就會令到我哋忘記咗，其實為生活要設計一啲少少嘅高峰啊，或者去搵一啲新奇刺激嘅嘢俾自己去體驗嘅。而另一方面咧，對於多數人嚟講咧，生活都比較平淡啦。佢覺得咁普通日常嘅生活啫，點樣可以搵到一啲嘅亮點咧？對於佢哋嚟講，亦都會係一種嘅挑戰嚟㗎。而調返轉頭，另一方面咧，有啲人就過分去追求一啲美好嘅回憶，用咗好多心思咧去設計日常嘅生活，結果咧佢就享受唔到當下嘅美好同快樂㗎喎。咁呢幾樣咧都係我哋應用風中定律嘅時候所遇到嘅挑戰。喺呢度咧都想分享少少嘅 tips 啦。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其實真係由少少嘅活動裏邊起步。可能咧係瞓覺之前寫3個感恩嘅事項啦，又或者喺午飯嘅時候俾自己聽下音樂啊，做下一啲放鬆嘅呼吸練習，呢啲咧都係可以讓到我哋容易開步，以至我哋咧體驗到生活裏邊嘅一啲嘅美好嘅事情啦，可以令到我哋咧有一個記憶嘅亮點嘅。
而另一方面咧，我哋都可以同親友啦去合作喎。例如我哋點樣設計一個活動啊，一個聚會啊，或者諗下星期六日去邊度玩啊。咁呢啲過程裏邊咧，喺當我哋同屋企人去討論、去設計嘅時候咧，亦都係一個人際嘅社交。呢種互動咧，係的確會令到我哋咧可以有更多嘅樂趣同埋更多嘅動力嘅。甚至喺個討論嘅過程裏邊咧，我哋已經有一啲好特別嘅時刻，以致我哋產生到一個美好嘅回憶㗎啦。第三，當然啦，我哋都要取得一個平衡。我哋唔單止咧係創造一啲嘅美好回憶，設計一啲嘅生活裏邊嘅小高峰，同時咧，我哋都要留意，我哋要活在當下，俾自己感受一下，究竟此時此刻嘅自己開唔開心啊，或者感受係點樣嘅呢？所以喺每一個星期裏邊，可能我哋揀2日或者3日去識咗呢個記憶工程師呢個模式，等我哋純粹享受當下，話唔定喺當中自然就會一啲嘅生活裏邊嘅小高峰，令到我哋產生到一個美好嘅回憶㗎啦。希望呢啲小貼士咧，能夠鼓勵到大家由小開始，俾自己開始一個美好嘅生活啦，揾到喺生活裏邊嘅少少亮點，以至我哋日常生活都會有多啲嘅趣味，同埋有多啲嘅美好回憶。法國作家普魯斯特曾經咁講：真正嘅發現之旅唔在於揾到新大陸，而係在於我哋擁有咗新嘅眼睛。宮中定律咧就俾咗我哋一個新嘅角度啊，令到我哋咧可以諗下點樣從平凡嘅生活，用一個咧記憶剪輯嘅眼光去睇，以至咧我哋可以揾到一啲美好嘅回憶。聽到呢度，希望你都會嘗試一下，由今日開始為自己揾一啲生活嘅小高峰，就好似頭先咁講啦，聽一段音樂或者寫一啲感恩嘅事項，令到自己咧嘅生活更加美好。好多謝你收聽今集嘅幸福潛能360，我係 Isaac。希望咧日後會製作更多嘅節目，令到大家可以咧喺生活上面得益，活得更開心，同埋咧揾到自己嘅理想。遲啲再見啦，拜拜。